家咧眼前咧就係呢個20週年嘅突擊自由啦。咁而家呢一盒咧就係咩咧？冇眨眼啦，就係劇場版嘅突擊自由強奪試卷啊！突擊自由嘅梯2啦，呢個你可以當係梯1啦。咁而家咧呢個就係一個運輸盒啦，新入手嘅 Shrek Freedom， 佢有閃星嘅揸車喺度瞓着咗啦，咁啊加速咗震咗出嚟啦，突擊自由 Shrek Freedom Gundam Type 2 Shrek Gundam Seed Freedom。好啊！將嗰啲原理自己開箱法啦，孩子咁樣啦。噔噔噔噔啊！Gundam Destiny Freedom 港雲版，因為有呢個標誌啦。咁啊，同樣講下啲廢話先啦。咁啊，全爆發射啦，又係呢個咁嘅模樣啦，又可以咁啦。咁啊，又有金屬成分喺入邊啦。咁啊，紅色左着色嘅部分咧就係有半金屬啦。咁又多咗支電磁炮嘅。咁呢個咧就冇噶，你啊老襯啦，20週年咁冇啦。咁啊，同埋呢個姿勢啦，而家為大家開箱啦。咁想開邊度啦？咁啦。點解佢係Type 2啦？對 number 咯喎，2set GMF 啦。跟住 A 啦，大家都試 A 啦，佢冇 A 嘅喎，佢 X 喎。咁啊262B 啦，咁202A 啦，咁啊Type 2啦。千祈唔好走啊！一套2件，就1到3件。咁呢個骨架啦，我上次20週年都介紹過啦，都係有每邊4邊啊，左邊4，右邊4個啦。咁啊，為咗撐住個牛油炮啦。咁明顯你睇到顏色分別，呢隻藍同呢隻藍有分別啦。咁明顯呢隻牛油炮靚好多啦。咁呢啲件咧都係唔使逐一話去介紹啦唔知乜 Q 啦。咁介紹下啦。咁睇到有幾撚巴撚睇法啦。意識啦，抄漢字咁日本仔1、2、3、4啦。即係2頁嘅4頁啦，咁即係連埋呢度啦，即係雙面啦，即係有8頁嘅細頁啦。咁教你點樣裝嘞喎整色整水都係咁嘅樣嘅啫，全爆發射。咁而家咁呢啲就啱上嚟啦，就唔開住啦，咁就係快開呢度啦。睇啲水口啦，雖然大家都金色，但係你話邊隻 sharp 啲咧？明顯呢隻係 sharp 啲嘅。點解我要嘥多錢買佢咧？咁我為咗佢個飛機啦、新背包啦，咁 Miley 嘅版本啦，咁啊本體就食啦，水印啦就 complex 啦。咁呢個明顯係蘇布啦、雲南嘅版本啦。咁20週年係明顯係好優勝嘅地方之處啦。咁你話重啲嘅時候啦，對比下啦，因為佢而家冇裝備咧，但係我都覺得咧，呢隻都係重啲嘅。而家就對比下後邊，或者咁樣。揸好佢啦，揸好啲先。咁咧，我哋將呢個20週年咧，對翻
主要講解下啦。基本上咧，呢度係有個字嘅，但係佢咧呢度係冇字嘅。咁佢嗰啲嘛劍啊，你見到都有啲紅色嘅表示啦。咁咧20週年啊乜嘢都有嘅，佢呢度咧就乜都冇嘅。咁啊比較水印咯喎，水印之中啦，得個炮啦，乜寫乜都冇個註明咯喎。隻色之中啦，呢隻藍明嘅 shop 好多啦，佢呢隻色咧就跟呢個龍騎兵啊，即係牛油炮咧而定嘅。咁如果你問我中意邊隻咧，我就一定係中意20週年嘅。咁點解要買多隻咧？咁因為佢咩啫嘛？因為新飛機佢會有個頭炮俾佢嘅。咁而家暫時咧就未見到嗰個新版本咧，就介紹你可以換嗰個頭嗰個標誌啦，就唔見有得拆嘅。咁啊，應該喺新嗰部飛機嗰度咧先有嘅頭炮。咁啱啱話唔開咧，其實都係唔得嘅，都係要開嘅。咁咧，因為佢對翼會好撚寡嘅，如果唔肯裝嘅話，記住唔好咁樣鉗喎，慢慢縮嗰啲膠布咧係上嚟嘅。咁雖然咧天氣有少少凍嘅，咁都要忍一忍。咁啊，檢查下對翼啦。翼嘅顏色咧都有得講喎，明呢個淺啲喎，呢啲淺啲嘅。教大家裝牛油炮啦，咁啊開依個位啦，你喺邊邊咪裝邊邊嗰隻咯，冇裝錯啦。牛油炮。好啦，咁槍啦，大家都有槍啦，你自己都睇到藍色啦，呢個藍色永遠都 soft 啲㗎啦，無端有塊咁唔知咩啦，咁我最想講今次講咩？講埋支電磁炮啦，呢嘢值2嚿水啊，傻㗎啲人，冇 set 嘅 OK 嘅，而家啦做埋接駁手術啦，嚟啦。咁裝咧就有少少技巧嘅，對翼落去嘅。咁呢個噏位啦，咁螺絲之中啦，懟落去，都係唔得咧，就咁樣咯。1分鐘咯懟埋先啦。等下都唔得。向出，2分鐘喎。多嘢講啊！
你話1分鐘完啊嘛，1分鐘以內啊。我都未吸到落去，等一陣得唔得？咁你問題咯，搞唔掂。真係咁解。哦。專登喺度搞事，跟住又扮冇。哈！搞掂。啊！冇搞到咁測試啊！咁啊，而家咁樣先有對比嘅。人哋話手咧就最好嘅支架。自己對比下啲色都知邊個靚啲啦，唔使問啦。呢隻永遠都完勝嘅啦。咁呢個裝落去其實有咩用咧？其實都係擺線嘅啫。實際等個飛機嚟咧，咁